呢條片咧事先係聲明，如果你係對小環茶座係一個非常忠實嘅 fans 嘅話，呢條片係唔啱你睇噶啦，請轉台。好啦，小環茶座已經係上次好似係2個月前嚟幫襯過，到底我當時所講嘅同而家又有冇乜變化呢？大家唔好以為我唔記得開手機，而家我其實對住我前面所坐住嘅一個單人座位，咁啱啱前邊咧就好似一個小學。唔知一個考試啊，一個考試嘅場地咁，或者睇下相片。嗱，我用廣角鏡去睇啦，其實嗰個座位係幾坐得不直嘅，即係背脊係90度角咁，係比較坐得好似局促一啲嘅。對於我嚟拍嘢嘅話咧，私隱度係非常之高嘅嚇。嗱，我影住個餐牌都唔使點上手揸住啦，基本上都喺前面嗰埲牆嗰度定住咗啦。因為我係一個人嚟嘅，一個人嚟基本上佢都係俾呢種位你㗎啦，除非你多啲人啦嚇。我見有好多人咧都試過佢午餐啊或者係早餐嘅嘢，到底晚飯而家呢個時候7點鐘。眼見個餐房有超過80%嘅客人啦，後邊都有喎。哦，後邊係早餐嗰啲嘢。咁而家到底多咗啲乜嘢咧？係啊，喺呢度8點鐘有供應，去到夜晚8點係冇錯。喺呢度嘅晚飯，我暫時見唔到有任何係屬於小炒類嘅餸菜喎，多數都係仍然係茶餐廳嘅，譬如呢啲炒飯啊、炒牛河啊嗰啲喎。我身邊啱啱咧就有一台係有小朋友嘅，咁佢哋會有啲聲啊，咁我覺得呢樣嘢就冇得避免嘅，因為我覺得任何家庭啦都有機會帶小朋友出去食飯嘅，咁呢樣我係冇辦法介意，亦都唔會點介意，因為始終小朋友未去到一個可以控制嘅環境嘅歲數之下咧，佢哋都會有中意即係童真嘅玩啊、講嘢啊咁樣。其實喺呢個餐牌裏邊咧，我真係比較覺得難選擇。我一心係諗住嚟試一啲和菜嘅小炒，我係見唔到有啦，咁唯有就喐呢個啦。F011啊，唔係喎，叫邊個好咧？啊係啊 ，F011啦，黑牛炒河啊，兜亂嘅。好啦，小朋友走啦，咁我終於可以即係正經啲講嘢，因為其實我講嘅嘢我都唔想騷擾到隔離台聽到我講嘢嘅感受啦，因為其實都幾近嘅。呢個位咧，所謂叫做孤獨嘅美食家，其實我係唔係好欣賞呢一種嘅擺設嘅，原因就係標榜咗一個人嘅孤獨。咁我嚟呢度唔係可能因為係我孤獨，係因為我今日係唔想同人食飯，或者每個人嘅生活裏邊都有唔同嘅習慣，係咪坐喺度就代表孤獨咧？咁呢個字眼我係唔係幾高興嘅。係食啲咩嘅？唔該，想要 F11啦。F11黑牛炒河，仲有冇其他？熱奶茶。另外要杯熱奶茶。哦，佢唔跟餐嘅。唔跟嘢飲嘅。哦，OK。咁要凍奶茶少甜啊。凍奶茶少甜。好，唔該你。哦，OK 啦。咁大家知啦，佢呢個炒河咧，淨係炒河嘅啫。凍奶茶小甜我唔知幾錢啊嚇。平時嗰啲咧就會係有餐茶咧就加1個半。呢條寫㗎嘛，加1個半。但係而家呢個餐茶就咁一個凍，冇餐茶嘅話咧，咁就應該走翻去飲品嗰度睇啦。凍飲係5個4毫9。喺呢間餐廳食嘢，大家可能有唔同嘅睇法。有啲人係覺得無論佢出乜嘢出品，我都撐㗎啦，咁係另一回事。咁而我係作為一個鍾意試食嘅 YouTuber 啦，咁我只會盡量用翻一個食店，用呢個價錢會出到啲乜嘢嗰個感覺，嗰個消費體驗。
咁背後嗰個感情分數咧，我又唔會點加落去㗎啦。咁如果你覺得你唔加感情分數，你就唔好嚟呢度，又另一回事。我覺得餐廳打喺門口係食四方飯嘅，咁嚟到消費嘅話，如果我係俾足錢嘅，就應該係有一間正常餐館應該俾我嘅消費體驗。濃奶茶少甜，因為就咁齋嗌就係5蚊4毫9。上次我記得係飲呢個熱奶茶啦，熱奶茶我覺得都 OK 嘅，我俾到個分數係 OK 嘅。都係撩多2下先，因為一講少甜咧，如果糖膠留咗喺底下咧，就變得太甜嘅話，就會好唔公道啊！嗰啲冰係去到呢度到啦，而家見到個冰大概係呢度到啦。呢杯茶如果係用5個幾個價錢嚟計咧，係唔得嘅。個茶味好淡，個糖亦都 over 咗。因為其實講少甜嘅話咧，你話少甜，人哋話係已經俾咗你㗎啦。咁我只可以話我去其他餐廳飲到嘅時候，好多時候少甜都會係過甜，又唔係淨係佢一個，好多人都係咁。我唔知點解嚇。總之少甜係好難做到嘅，或者你完全嗌走糖咯。但係本身冇茶味咧，呢個就係出咗問題。我反而好懷念咧，以前係有啲餐館係用即係一個糖膠壺俾你，糖膠兜俾你咧，你自己落嘅話咧，反而就會係少出事啦。但係通常而家好多餐館你叫少甜都係過甜嘅。OK， 嗱，我唔係話針對小環茶座，呢個份量咧係我見過炒嘅牛河當中最細嘅，我真係覺得係最細。換翻個正常嘅鏡頭啦，頭先嗰個係廣角鏡。如果我而家攞一個外賣盒咧，可能都裝唔滿。你一定有人話我係搞針對嘅，冇辦法。如果你係食感情分，你根本就係唔需要睇任何 YouTube channel 所講佢好定唔好。如果係作為因為感情分而乜嘢都話好，我又覺得同事實係脫節嘅，又唔係我拍開嘢嘅角度態度咁樣。咁咧，佢係講兜亂啊嘛。個全名係咩咧？黑牛炒河兜亂。我真係感覺有啲難評。佢有甜味，牛肉，我唔知係咪我個期望咧有少少出入，因為嗰個兜亂我又冇諗到係個芡汁係咁多嘅。咁可能因為兜亂啦，就
可能兜得亂啦，咁所以我有啲河粉都係斷一啲。因為個醬汁太犀利啦，個醬汁太犀利，佢嘅味道係濃嘅，少少辣，有少少甜，辣到大概係1度嘅啫，好味嘅。但係因為佢有太多嘅醬汁咧，感覺上又好似每一口擺落去嘅時候有少少自己內疚嗰種，會唔會好內疚啊？太大劈醬汁啦！嗱，我知呢條片咁講咧，一定有好多人嚟有嚟柴台。唔係，我只係覺得係咪我叫錯嘢咧？可能我叫錯嘢啦，其他嘢可能會好好嘅。但係你如果今日叫我去評呢個咧，我就覺得個芡汁係好誇張啦。咁你每一啖咧，你見到裏邊仲有嗰撇，仲喺呢度。咁你唔好講話個味道先啦。咁其實個份量都真係偏細嘅，15蚊、14蚊99啦。咁我都係咁嗌叫15蚊啦，因為佢唔跟餐飲。咁一般人我諗大家佢又冇餐飲冇餐湯，你唔會就咁入嚟，因為佢連嗰杯茶都冇嘅。即係通常嗰杯茶咧，即係落嚟俾你嗰杯茶都冇嘅。咁我諗大家你唔會就咁坐入嚟，用15蚊食呢碟，然之後乜都唔嗌，咁你可能真係會叫杯嘢飲，因為佢唔跟，我就5個4毫9跟多杯嘢飲。呢度嘅埋單係20蚊加稅加小費，就即係25蚊。呢間餐館係比較難評嘅，因為咧，你只要有些少你講佢唔好咧，就會好多人衝出嚟。但係如果我用一個再寬容啲嘅態度嚟講咧，我依然係覺得芡汁太結，分量太細。嗱，我再講咧，其實個葱咧，如果佢咁樣兜咧，呢個葱係應該係唔精神嘅，因為佢唔係好挺身。咁加埋杯奶茶 ，over 咗個甜。呢個25蚊嘅消費，嗱，大家真係要覺得，你打句問句，我係覺得 over 咗嘅。有冇嘢要改善咧？可能喺呢碟嘢裏邊，我只可以講到呢啲，但係其他可能係好得嘅咧，我唔知。因為每一間餐館都應該有自己本身signature嘅某一個餸菜，可能係我今日叫唔啱，叫唔中。坐咗大概15分鐘啦，其實成間餐館都個衞生方面都叫做 OK 嘅啦。咁我係同上次嘅體驗咧，分別有一個好大嘅就係少咗好嘈嘅噪音，後邊播住輕柔嘅音樂，唔會太大聲。因為上次係好煩躁嘅，有人不斷咁叫喊，咁我就作為一個消費者係覺得好嘈、好騷擾。因為如果心血少嘅女士們啦，突然間有人喺後邊大嗌嘅話，你都會驚一驚。咁而家呢個消費環境其實個係正確嘅。牆邊即係你見到好多係落咗簾嘅玻璃咧，因為太陽落咗山，可能嗰陣時啱啱呢個位置向邊啊？呢個位置好似向西嘅，咁變咗日有嗰個西斜咧曬入嚟咧，可能會比較殘眼啦。咁啊落咗簾，去到而家太陽落咗山咧，佢又冇開翻個簾，所以就感覺上好似焗促咗啲。嗱，咁我嗌埋單咧，咁佢就話：哦，你出去埋得啦咁樣。即係越南餐館嗰隻啦，越南餐館嗰隻就係只有自己出去埋單嘅。既然仍然喺呢個商場裏邊咧，我拍埋嗰張單啦，因為自己行出去埋單。OK， 電話地址。咁佢係問我你台號幾多 number 啊咁樣。
咁所以其實大家你要知道你自己嘅台號啦，出到去嘅時候話俾個服務員聽你幾多個 number，佢幫你撳嗰張飛出嚟啊！好啦，呢啲自己搞掂佢啦。出嚟嘅牛河咧，其實我真係唔敢評分，我亦都覺得係食落去係好有罪惡感啊！太多 sauce 啊，同埋每一啖都唔係好自然啊！我覺得太多啦。你個 sauce 嗰個牛河應該係乾親少少，嗰個似係一個半湯河咁上下搞到。咁至於奶茶亦都係偏貴啦。咁總數咧，佢係會已經計咗小費落去㗎。有 10% 係咩嚟㗎？點搞嘅減 10% 咩？唔知啊。個小費係啦，冇錯，10% 小費2.05仙啦。咁計埋咧就係25蚊1毫9，咁佢就會取捨個零頭嘅。咁所以索性咧就找咗張5蚊紙俾我，因為我俾30蚊。